開始我嘅咖啡儀式啦。咁啊，今日咧都係即係啦，琴日沖完咖啡，今日又沖啦。今日咁啊，琴日就有飲綠茶啦，又飲咖啡啦。咁啊，跟住話佢嘅咖啡咧會上癮嘅，所以咧真係開始玩沖咖啡呢個文化之前咧，真係要三思三思啊。同埋咧，每個人嘅接受程度都唔同嘅。咁啊，即係講下先啦。咁樣咁我本身咧就係茶文化嘅人嚟嘅。咁你知啦，即係香港人啦，由細到大我哋飲茶噶嘛，飲茶民族嚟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嚟到加拿大咧就飲咖啡同茶啦。咁當然我都唔會即係忘記茶嗰方面嘅。咁但係因為咧即係廣東人我哋飲茶咧嗰啲茶具咧，我已經有好多套噶啦已經。咁啊，但係因為始終咧就喺西方地方咧。就唔個茶文化唔係話真係咁深入了解，同埋冇 market 啊。咁如果我拍片分享嘅話咧，真係冇乜人 care。咁啊，但係咖啡就唔同咯喎。咖啡咧就係啦，咖啡就真係哇，真係好似飲即係西人嘅飲茶文化就係咖啡啦。咁呢個咧真係嗱慳妹嚟噶嘛，我係啲咁喺屋企飲咖啡咁啊，當然可以成本啊、豆啊嗰啲可以即係點樣調節啊、用具啊啲，你可以唔同沖泡方式，你都可以自己調節啊嘛。同埋咧唔好嘥嘅，我呢個咧已經翻沖咗佢唔知幾多次噶啦。即係你話誒飲咖啡好似當水飲咁樣，咁其實第一杯就真係嘆嘅，真係飲個味道嘅。咁啊，第二、第三杯啊、第四杯就唔知幾多杯咧，嗱，好似個咧就淡茂茂嘅，你當係好似茶色咁樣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嗰個唔知沖咗幾耐嘅嚇。咁我又唔想嘥咗佢咧，咁我就因為琴日沖泡得唔係好多次咧，咁我又唔捨得抌，咁我就擺咗落雪櫃度雪。咁啱啱頭先咧就又攞出嚟沖噶嘛，變咗咧呢個係好淡色嘅。咁當然而家就唔要噶啦，係咁啊，唔要噶啦。多謝你可以功成身退啦。咁啊，當然即係都係要沖一沖佢啦。咁咧，咁啊呢個可以擺開先，呢個係咖啡水嚟嘅，可以唔要啦。係啦，咖啡咧嗱，咖啡粉咧你可以揼咗佢，但係又唔可以你想唔嘥嘅話咧又得嘅喎。咁你可以咧將佢整乾佢啦，整乾佢之後咧就可以攞嚟做，即係你整乾咗啲咖啡粉咧，咁啊就可以愛嚟擺落雪櫃嗰度辟味啦。或者咧你咖啡粉咧其實可以除蟲嘅，即係除臭味啦。有啲人啲鞋好臭噶嘛，啲腳臭臭咁樣噶嘛。咁樣咧就可以可以攞嚟除，即係啲鞋臭咧，可以整走啲鞋臭味咁樣嘅。好，整走先。好，咁啊，當然我又要整翻張紙啦，係啦，呢個嗰個過濾紙啦，咁樣。咁啊，琴日咧就可能有啲即係傾閒偈咁樣啦嚇，即係當佢傾閒偈咁樣，就係睇下有啲咩經驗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咁啊，即係純粹係我嘅個人意見啦嚇，我嘅經歷啦嚇，分享啦咁樣。咁啊，呢個就擺張度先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就攞我呢一個出嚟，呢個手磨嘅咖啡研磨器啊，咖啡研磨器就係呢個啦，睇唔睇到？睇唔睇到？真係要努力儲錢先得。呢個就係嗰個咖啡豆啦。咁咖啡豆咁啊要即係單手拍嘢啦，就係咁樣噶啦。咁啊，琴日用啲密實袋咁樣包住佢啦嚇，咁樣密實袋包住佢。咁啊就攞埋呢個密實盒再包多層咁樣咧，就會好少少啦。每次打一個蓋咧，咁啊包裝咧都好香嘅真係。好。
做咗我要做嘅嘢先。而家倒緊啲咖啡豆入去，唔好浪費啊！呢啲粒粒，每一粒咖啡豆都係黃金嚟啊！沖出嚟嘅咖啡都係黃金嚟啊！嗰盞燈俾大家睇下先。真係粒粒皆辛苦啊！咁樣，咁呢隻咧就普通咖啡豆嚟嘅啫，唔係最靚嘅，應該係咧比較平民啲嘅。咁啊，靚嘅豆咧唔係成日可以遇到啦，可遇不可求啦，而且都可以幾貴下嘅，所以係啦。咁啊，可以傾下閒偈，分享下啦。咁啊，買咖啡豆而家咧，哇！真係今年啲咖啡豆真係貴晒嘅，話俾你聽。收翻條先。好，OK。咁咧，好，咁呢個咧，呢個就可以擺埋一邊啦。佢嘅任務已經完成，擺埋一邊先。我哋沖泡啦，咁樣。好，咁啊，磨咯噃。咁啊，係咯，一路磨咁啊。你每次磨嘅時候咧，你就會除咗練手力啊，平時少做運動啊，越練下手力之外咧，咁啊，同埋咧，你每磨一磨佢咧，你會感覺到研磨嘅豆靚唔靚啊？感覺係點啊？磨出嚟嘅豆啲嗰啲粉，咖啡粉平唔平均啊？咁樣。咁同埋兼且咧，佢慢，因為咧你手磨咧，始終個轉數都係咁慢咧，人手磨咧，咁啊除咗有個儀式感之外，同埋個可以感覺到佢個粗幼度之外咧，仲聞到嗰陣香味，係非常之香。因為你慢慢研磨嘅時候咧，佢就慢慢散發啲咖啡豆嘅香味啦。所以點解啲有好多識飲咖啡或者中意飲咖啡嘅朋友咧，哇，可以投資好多工具啊，研磨工具啊，又要用個磅嚟稱一稱佢啊，咁之類咁樣。咁我就本身有啲磅係追即係稱食物嗰啲磅啦，我唔會話咁講究，又話要有個胎碼，又話有個係差唔多啦，好順喎，係啦。哇，好香啊！火毛屑，啊，乾淨啦，係啦，乾淨啦，OK。OK 啦，靚啦，都 OK 嘅，呢個都 OK 嘅，咁啱啦。好，睇完之後咧，哇，聞下都好香啊，好正。好啦，睇下呢個先。係啦，咁你睇到啲粗幼度大約就係咁樣啦。咁每個人飲嘅沖泡方式啦，想飲邊一類型嘅咖啡啦，同埋佢嗰個粗幼度啦、份量啦都唔同嘅。咁我自己因為係配合我自己嘅個人啦，咁我就即係你自呢啲全部私家嘢架撐嚟噶嘛。咁你一次過 set 咗呢個轉咧，就係 set up 嗰個粗幼度嘅咁樣。咁其實咧，
你 set 咗一次之後，其實你都唔使點喐佢嘅，因為你飲慣咗，你知道你自己嘅習慣係乜嘢咧，咁樣就已經好足夠噶啦，咁唔使成日改嘅。除非你話，我今日咧就要飲espresso，或者係我要 medium grind，fine grind、espresso grind，乜 grind 乜 grind 都好啦嚇，或者係 French press 啊，French press 你就要粗粒噶咯喎，咁你就要調校嗰個螺絲個模嗰度啦，咁樣好。好，咁我就睇咯喎。OK，咁咧，哇，真係好香，一路磨咧一路好香，好正，好香，好正啊！好嚟咯噃，同琴日一樣啦，我都係會用呢一隻高身嘅杯嘅，係啦，高身嘅杯，咁啊，係啦，本來我好中意呢隻杯嘅，因為咧佢雙層啦，唔會咁容易佢唔會咁容易即係辣親自己啦，咁樣。好，清一清呢度附近啲嘢先。OK，執一執呢個研磨器先嚇，清一清，清場。OK，咁好啦，呢啲用完嘅嘢可以擺埋一邊啦。OK，咁啊，再攞翻我呢一個，整親個咪添，係啦。咁啊，即係當然我又再攞翻呢一個紫砂茶壺啦，係啦，紫砂茶壺。斟水先，水呢個溫度咧大約係85度至90度到啦。其實我哋曾經有諗過，好唔好今日用翻個保溫杯咧？咁樣通常咧好多人我哋都係買即係飲啲保溫杯啦，用啲保溫杯嚟即係沖啦，出出入入都係咁樣噶啦。唔係賣廣告啊，遮翻住先。好，咁啊，嗰個牌子都幾多人用嘅，而且係名牌貴嘢嚟嘅，喺外國嚟講咁樣。咁當然係啦，咁啊當然即係喺外國，你話好多品牌都係貴嘢嚟嘅，好多品牌啦吓。Anyway，沖啦，沖咖啡咧最好咧就係買完豆走去磨豆，即磨即沖，就最好就唔好話一次過磨晒啲豆，跟住先至擺喺度沖啦。咁因為咧呢啲咖啡咧個揮發性咧係好快好強嘅。咁樣咧，如果你儲埋一次過，即係話啲人哋嗰啲 pre-grind 咗嗰啲咧，佢好快脆就冇味噶啦，唔香噶啦。咁飲沖出嚟嗰個，因為始終你一隔過咧，咁就冇咁新鮮啦。咁啲味道沖出嚟又有啲唔同噶咯噃，咁樣。咁我哋依家係咁，即係都係沖下佢啦。我已經過咗，即係可能沖咗咖啡玩咗咁耐，咁多年咧，即係好多年咧。咁我就已經係過咗嗰個投資工具啊，投資沖泡用具啊，咁因為你玩過晒啦嘛，咁啊有邊樣好邊樣唔好，你會知咁樣，或者邊樣工具邊個濾壺或者係 French press 咁去適合自己咧咁樣，咁呢個就係啦，咁我再沖。同樣都係啦，咁我會翻沖再翻沖嘅，快快脆脆簡簡單單咁就沖完一杯咖啡啦。咁當然唔好嘥啦嚇，擺喺個兜度晾住佢先，咁可以翻沖再翻沖啦。咁呢個一杯咖啡正，呢個好正，飲啖先，聞下都香。中意濃啲，中意淡啲，真係悉隨尊便嘅。即係啦，咁啊今日分享到呢度，飲咖啡啦，唔好講咁多，飲咖啡。